係咪真係有超人去幫佢哋呀？哎呀，我好緊張啊，好想快啲知道個故事繼續落去係點樣啊！好，其實佢係咪超人呢？我估比超人更加犀利啊！我哋慢慢再聽下啦。啊，你哋好，請問呢度發生咩事啊？睇你哋個樣好似好多嘢煩喎，有冇嘢我可以幫你哋呢？哇，喂，原來係方濟兄弟啊！唉，你有心啦。不過我哋嘅問題，你應該幫唔到手噶啦。唉，係啊，因為乜嘢辦法都冇晒啦。冇辦法，或者我就真係冇辦法嘅。不過天主有啊嘛，不如你哋話俾我聽啊！唉，我都唔知點樣講起啊！爸爸，等我講啦。咦，小朋友，請問點樣稱呼你啊？方仔你好，我係 Goofy 仔。Hi Goofy 仔，咁就請你話俾我聽，發生咗啲乜嘢事啦？好啦，等我講啦。我明啦，原來係同動物有關。唔係普通動物，係大豺狼。係兇狠嘅大豺狼。係兇狠野蠻嘅大豺狼，仲係兇狠野蠻冇人性嘅大豺狼。不過乜嘢動物都好啦，都係天主所創造嘅。乜都好啦。總言之啊，你快啲帶啲武器啊，去我哋嗰個城市嗰度，同我哋止暴制亂。不如咧，剝佢層皮嚟做皮草俾我阿媽。係啦，佢仲食晒我哋嗰啲 pizza、spaghetti 啊、tiramisu 等我哋煮咗隻狼嚟做羊腩煲。你哋兩位唔好咁啦，不如就將呢件事交俾我，等我去揾下隻狼，用信心揾下隻狼先啦。Brother， 都唔係超人，又冇特異功能同埋武器。不過方濟用嘅方法呢，仲犀利過超人呢。嗱，我哋下集再講啦。能否不要血腥圖？和平相處何時達到？原來當初從無幹過，誰也厭倦世間戰禍，憑天主願見兇狼，懷信達未怕險阻親往，主會讓我可安穩化解悲慘戰況，全賴我主聖人無畏犧牲，全造萬世信心取代遺憾，燃亮世間人類手足之情，不要看輕一顆微末的心。